OK，我而家咧整咗個副 account，即係我自己玩咗幾場，就係主 account 太悶，所以就嚟玩副 account。等我開埋個箱先，拍片好冇？大家等一陣。哇！呢真係，唉，垃圾又開到。喂，開始。OK，而家嚟玩呢個2個 kit 嗰個融合啦。雖然我諗啱啱個開頭咧，你見到大家都見到我撳正常嘅 squad， 但係我可能剪接問題 ，OK， 大家唔需要注意呢個細節。而家咧就嚟玩呢個融合啦。OK， 冇 kit 可以用呢個 account， 咁就梗係用免費最好嗰2隻啦，係咪？大家。哎呀，啱啱手滑咗添，大家呢個係手滑嘅啫。唔係，喂，急場拼太高啦，啱啱係延遲問題 ，OK， 延遲問題，各位延遲問題，唔關事 ，OK， 延遲問題。呢個時候咧，我都唔知咧想做乜嘢嘅，可能想令我開場好笑啲咧。哇！呢個筆真係太好啦，同你講，延遲800幾，太好啦呢場。OK， 編嘅問題證明我啱啱講嘢冇講錯啦，大家相信一下我。同埋咧，而家咧嗰個箱係冇蓋。OK， 而家要先打死個目標先，因為咧，見到佢太好啦！哇，皮裝唔知自己打唔打贏。雖然唔知點解我要用3叉戟啦，但係開自己行過去嘅。不過咧，驚跌落去，因為咧就變小丑係咪？我唔想俾人做 shot 啊，唔使我條片俾人做 shot， 仲係搞笑嘅 shot。OK， 大亂戰，我要參加，打佢！哦，攞到 ！Oh my god， 太多嘢啦嘛！一開場就咁多嘢。No， 佢慳啦 ！No， 攞啲資源啊 ！No， 哎呀，真慘。OK， 買個裝先，因為真係玩唔到，買啲裝先。唔好打死我個目標，呢個我嘅 ，no， 佢零滴血啊話佢，我唔會俾佢走啊，唔會一通打死佢，我打死佢，算啦，入到人哋屋企嘅，打死佢都冇乜用嘅，俾人執資源係咪？我都，no， 二打，冇啦，天太高，以前佢打，我以前唔知佢打緊嘅，先逃走。有個追住我唔緊要啦，係咪？我領先到咁大段路，除非我跌落去啫，雖然真係可能會咯。喂，編嘅問題啦，一樣同啱啱一樣，都係300幾係咪？300幾太高啦呢個標準，有嘅問題。鐵裝可唔可以講冇佢先？應該喂冇裝都想出嚟玩，以後。哎呀，個目標唔係佢，好慘。
哇，咁多鐵！哇，走先，黐翻屋企。唔得，翻唔到，翻唔到啊！要死啊！要死啊！要死啊！唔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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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絕對唔可以死啊！極限逃生中啊！係，翻到去啊！哦，我啲鐵安全。我入珍珠先。係，唔使買。坐一下先。哦，見到目標啦！好啦，太好啦，可以查開啦，仙人掌。哦，唔該佢哋呢個組合我係唔應該嘅。去走，好嘅 ，nice， 中咗，死啦佢 ，yes，哇，好多綠寶啊 ！Oh my god，唔得，呢條友，喂，佢開掛，你他媽佢七滴血咁靠大家秒咗，你他媽開掛喎！OK，順便講一下啦，雖然唔知點解呢個時候講，就係50訂閱咧就會抽一個人送100 Robux 啦，50訂閱就有啦，大家快啲訂閱啦，同埋多啲睇我啲片，有益身心啊！各位，我啲片好有教養嘅，各位。哇！兩隻鐵土豆，佢唔追住我，佢唔好追住我。OK，問大家嘅問題咧，你想睇咧，我同藍天拍，定係同黑影拍咧？大家覺得咧邊個好啲？雖然兩個都係我嘅同學。啱啱咧有個傻嘅喺我背景度講嘢，大家唔好介意啊，或者唔好理啊，係咪 ？OK， 哇！我3叉戟自己秒殺佢，頭先咁大膽秒咗，而家幫佢補手。哦，佢係上面。OK， 個隊落去。哦，佢諗住冇4D明咯，佢點解係上面？落快先，唔得，3打1，你他媽3打1，唔得，輸啊！呢個，我死啦！佢嚇逃生，佢殺我，慳翻啲，或者可以極限逃生。OK，殺死我晒，想過嚟補刀嘅，自己跌下去就好笑啦。條片太長啦，我哋就跳到去有準備贏咧時候咧 ，OK 大家。翻一句仲有場，咁表示真係一定去拔啦，係咪？Nice， 過嚟，掘咗 ，OK， 3打1打1，買啲珍珠，殺咗呢個人先，哇，將自己包喺入邊，冇記錯嘅話，
tap 好似可以穿牆啊，唔可以。佢一個入去哦，死咗，得翻自己一個人啦。喺放大先。同埋咧，其實我哋冇一張床咧都唔係好緊要，因為睇下頭上黃色幾多嚿咧。坐喺遊戲咪設計到好細咯，其實係。喂，喺邊啊？咁我哋屋企啊？哦，佢地底。死都唔緊要啊！我哋有黃色嗰個可以復活嘅，我有睇 patch note 嘅，應該係可以復活嘅。試下可唔可以掘入去先？放包撐住。我收翻先，等我俾你撐。真死！雖然我有嗰個黃色嗰個，但係我唔想嘥佢，唔係喎，得翻40幾秒。如果唔用嘅話咧，就冇機會用啦，大家。買幾個？哦，有人我隊友死咗。哦，唔係喎，佢有黃色嗰個喎。佢有黃色嗰個。哦，復活咗啊！太好啦！而家都係3打1啦，睇。鬼下個雖然我哋應該，我哋要100秒。我花波 spam 啊！我隊友好聰明，炸死佢死啊！好啦，佢死啊 ！GG，let's go easy game， 哈哈垃圾你喺下邊，俾隊友用花波 spam。